Hello 大家好啊！今日介紹元朗新鴻基鐵路上蓋新元朗中心嘅兩房大積單位俾大家睇先。事不宜遲，呢類型兩房單位咧，我哋叫做大 L 型廳。咁你見到咧嗰個廳咧兩邊嘅，咁好實用嘅。咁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可以攞嚟擺電視機位啦。咁呢個偏廳位置。有啲人中意做個書台啊，擺啲飾櫃啊喺呢個位啦。咁飯廳咧，我哋見到有對流窗嘅兩邊。咁咧單位係485尺嘅。咁我哋睇下間房啊，客房嗱呢啲積咧就開得好鬼正嘅。嗰間客房咧都比較大好多啊。咁可以擺到5尺床啊，擺埋個衣櫃書台啊都得嘅。咁我哋望一望間主人房啊。嗱，兩房嘅三邊落床大房少有嘅喺市場上嚟講，廁所啦，名廁設計咁啦，廚房咁咧望多次個單位先，係啦，咁我係元朗分店，我叫做阿 Bell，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揾翻我，帶大家上嚟睇下。